又一個業主投資失敗啊，真係一波三折啊！咁今日你嚟到維港灣呢度啊，然之後咧係我哋嘅呢個山腳下呢邊嘅呢個業主咧，當時咧120萬買翻嚟嘅呢個海景單位啊，依家現時咧5折出售啊！講真，點為一波三折咧？佢呢間房嚟講咧，其實當時買翻嚟之後咧，就蝕咗啦，蝕咗之後咧，佢又真係想及時止損。啊，咁去做翻個酒店託管啦，然之後到酒店託管完之後咧，覺得又麻麻地喎生意喎，想攞翻嚟自己去住，即係住唔到1個月，依家又要出翻啦。講真句嚇，業主嚟講咧都係比較傷心噶啦嚇。呢個價碼嚟講咧，真係60零萬出頭可以攞到套咧，我哋呢個唔使上山嘅呢一個3房海景單位嚇，就喺我哋呢一度啦。嗱，咁我哋依家目前企響嘅話咧，就喺我哋5座呢度啦嚇，所以講咧都係比較近少少嘅，我哋呢啲單位嚇，都係比較少放出嚟去賣翻嘅。依家企喺我哋嘅呢個咧樓下花園嚇，俾大家望翻。咁好多人講翻啦，話肥七唔使上山咩概念啊？大家其實咧有見到前面嗰部觀光 lift 噶啦嚇，觀光 lift 咧落到去嚟講咧，就係我哋維港灣嘅呢一個小區嘅大門口嚇，所以咧嗰度一上嚟嘅話咧，行2分鐘到啦，坐呢個 lift 一到就響我哋呢個位啦嚇。係咪好近咧？呢個單位樓下花園咧又大又舒適喎嚇，唔使爬山，即係唔使真係你買 golf 車啦，唔使揸私家車就可以到達嘅呢個單位嚇。咁依家業主同大家講翻嚇，現時售價咧65萬就可以攞低一套咧，我哋唔使上山嘅海景單位，仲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添。OK， 樓下就唔講咁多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嗱跟我上去望望先啦。好啦，依家上就嚟我哋單位露台呢邊啦。嗱，老規矩望翻我哋露台景觀先嚇。咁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咧，樓層嚟講係屬於比較中高層嘅嚇。咁望出嘅視覺感咧都係唔錯嘅。哇！呢個窄海景啊，舒唔舒服？望過去嚇，雖然佢唔係話一線海景啦，但係咧佢嘅呢個側住望海嘅呢個視覺感啊都係唔錯嘅。因為呢佢價碼喺度啦，你唔可能真係用2線嘅價錢嚇去買翻1線嘅呢個海景單位嘅。呢個景觀大家中唔中意啊？咁我哋前方嚟講咧係一啲山景嚟嘅嚇，都係冇遮冇擋嘅。咁我正對面嗰個地方咧就係我哋維港半島啦嚇，即係我哋十里銀灘嘅第6期嚇。咁幾座樓咧現時嘅話咧，碧桂園咧都係停咗工噶啦嚇，都唔會話真係樓近佢都好闊啦，唔會話真係有遮有擋嘅。前方呢邊咧都冇我哋高，因為我哋呢一邊咧係依山而建嘅，所以咧我哋現時嘅樓層嚟講咧，即係望過去咧好似20幾樓嚇。咁依家我哋都係中樓層。都係比較唔錯嘅。OK， 嗱，咁呢個景觀大家中唔中意？如果中意嘅話咧，睇翻內陸先嚇。嗱，呢個101方嘅3房2廁嚇，佢業主咧之前咧最開初嘅時候咧係想做翻酒店託管嘅，但由於咧呢一邊嘅酒店託管行情就冇咁好啦，所以後面咧就又攞翻嚟自己住。咁住開一排嘅時候咧，依家現時咧就冇點住到啦嚇，所以咧都係要出翻嚟俾翻即係各位嘅嚇。咁呢個單位嚟講咧，目前喺我哋嘅呢個景觀嘅價碼嚟講咧，都係性價比好高嘅嚇。咁同呢一個腳上去嘅話咧，基本上都係70幾萬。依家現時佢呢個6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OK， 嗱，咁我哋開始講翻。咁呢一邊咧係3 lift 6伙嘅嚇，有2戶係大嘅啦，然之後有4伙咧係101嘅，都係同呢啲係一樣嘅啦。就景觀唔同，朝向有啲唔同嘅啫。嗱，咁我哋呢一邊屬於係一個屬於邊位嚟嘅啦，靠埋邊嘅呢個地方。嗱，咁入門嘅呢個地方咧，佢就冇做翻鞋櫃嘅嚇，買翻我哋嘅成品嘅呢一個儲物櫃啦，同埋咧我哋嘅呢個簡易鞋架。後期嘅話咧，按照自己嘅需求去定製翻就 OK 啦。嗱，咁對面嚟講咧就係一個廚房嚟嘅。咁廚房現時即係見過去嚟講咧，都係有啲生活嘅痕跡啦。佢由嗰啲積啊，同埋嗰啲灰啊，都係有啲多嘅。後期嚟講要叫翻個靚姐姐搞下衞生佢。佢呢邊煮食爐咧仲未開下，咁現時佢就擺翻個電磁爐喺度。後期嘅話咧，要叫翻物業開翻個煮食爐，自己放翻個燃氣喺度咧，會好翻啲嚇。咁呢一邊咧後期清走之後咧，自己買翻我哋中意嘅家電就 OK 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嘅空間咧就比較大嘅101啦，都係差唔多咁樣嘅，都係 U 型嘅呢一個廚房啊。空間感你話佢好大冇噶啦，2個人強度差唔多噶啦嚇。咁其他嘢咧都係原發展商交標嚟嘅，到時缺乜嘢補乜嘢就 OK 啦。總之望過去嚟講咧都係比較新淨啲嘅。嗱，燃氣錶同埋我哋嘅熱水爐都係有班，雪櫃都有齊晒嘅。起碼呢啲你又唔使去買翻啦，就買翻我哋4件就 OK 啦。窗口咧呢度係有個嘅，但係咧就唔算好大嚇。你話佢好靚嘅景觀冇噶啦，通風採光冇問題嚇。
嗱，嚟到我哋呢邊餐客廳啦嚇，咁我哋到時咧入門嘅時候咧訂製櫃嘅時候，你可以訂到呢個嚟嚇，餐面櫃一齊做翻佢。咁我哋呢一邊咧就單單去擺翻我哋嘅飯廳位嚇，幾靚仔嚇，空間感完全都係夠用翻嘅。佢呢一邊嚟講咧，佢成屋嘅呢一個採光度咧都係比較足嘅。嗱，燈佢都係換晒嘅。咁我哋呢一邊嘅所有嘅家私搭配咧就唔算好靚啦，普通嗰隻咧可以用得嘅。你話佢好靚啊，冇噶啦。所以咧真係按自己需求去整翻啦嚇。咁呢一邊咧就我哋客廳位嚇。咁梳化嚟講咧係皮質嘅，用係可以用，坐得嚟講咧都 OK 下嘅。即係你對於呢個顏色或者對翻呢一個 size 款式中唔中意咯？如果中意嚟講咧，我現時坐得嚟講都係比較舒適嚇。好靚仔嚇！嗱，咁我哋呢一度開間咧3.5米左右啦嚇，都係比較闊嘅呢一個客廳嚇，屬於我哋呢一啲大客廳嚟嘅。咁個冷氣機咧佢就唔係立式嘅嚇，小米牌子嘅掛機空調嚇。咁呢一個咧應該係大兩匹嘅呢一個匹數啦嚇，功率比較好少少嘅，都係比較新穎嘅呢一個冷氣啦。咁佢呢一邊咧就冇擺電視機嘅嚇，整翻我哋呢一個幕布嚇，整翻個投影儀。講真句啦，咁呢一個咧就睇真係睇需求咯。如果大家即係我個人建議啦，我仲係中意睇電視。電視嘅話，有時我播下劇啊、乜啊、啲性啊嗰啲都係現時去調翻咯，唔使話真係時時去投影咯。你手機嚟去投嘅話咧，就睇個人啦。呢一個就唔可以評價佢啦。牆面呢一邊咧就暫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佢呢一度咧 sofa 嘅呢一邊就油咗呢啲灰色嘅。咁呢個牆面咧係乳膠漆嚟嘅嚇，唔係藝術漆嚟嘅，所以咧後期就睇大家中唔中意。如果唔中意嘅話咧，再去調顏色嚇，或者你唔中意呢啲顏色，你想要翻個藝術漆嘅，咁全屋上油佢就 OK 啦。嗱，出到嚟我哋露台，露台嚟講咧就超大噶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佢有個凹位嘅，咁冇做洗衣台啦。後期嘅話咧自己去做翻，我覺得係 OK，因為佢呢一邊咪講翻咧冇新冇露台啦，所以咧佢嘅洗衣機只可以擺喺我哋嘅呢個主露台呢邊。但係咧，我哋主露台夠大啊嘛，所以呢個地方俾佢用翻又點啫？又唔拘嚇。咁我哋轉翻呢個地方嚟嘅話咧，就有啲雜物喺度啦。其實空間感係有嘅。咁加埋呢一邊嘅話咧，長度應該去到6.6米左右嚇，都係比較闊嘅。坐響度真係嘆下人生嚇，傾下理想，唔知幾舒服。咁呢個座向嚟講係東南座向嚇，所以都比較唔錯嘅財神位嚇。睇下有冇中意嘅。嚟，我哋睇翻房裏面嚇。嚟，再2個廁所，3間房。第一個廁所101嘅標配都係比較多港澳朋友中意嘅呢個空間嚇。好多人見到咧，有時咧嗰啲2期3期嗰啲方形嗰啲比較細，咁呢一邊咧就大啲闊啲嚇。起碼咧你做嘢嘅時候咧唔使騰手騰腳。咁呢一邊咧佢都冇改動過嘅，全部都原發自雙膠標，保養得都係唔錯嘅。哇！呢度嗱，咁呢度咧之前業主咧就塞翻呢啲雜物喺度嚇。咁佢冷氣機係有翻嘅，油咗呢啲牆面咁裏面咧就入唔到去啦。床係有裝嘅，咁其他嚟講就要自己去添置翻。到時你真係買到呢個地方嚟講咧，佢會清早晒嘅所以咧呢個咧就又睇唔到到時自己買完之後清完之後咧，再過嚟慢慢去睇翻牆面嗰啲咧。目前見過去咧就冇問題嘅。嚟到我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嘅優勢咧就係佢係連住我哋呢個主露台嘅都係有啲海景去望翻嘅。但係你嗰個床頭位嘅話咧，擺喺嗰邊咧就望過去就唔係好靚仔啦。咁呢一個咧就睇大家後期使唔使調動翻佢。如果唔調動嘅話咧咁都得，坐喺露台嗰度去享受翻咯。呢一邊嘅話咧，佢嘅採光係好靚嘅，因為佢連住主露台有個玻璃東南座向嘅。然之後咧佢呢一邊1.5米嘅呢個床嚟講咧係夠大嘅，佢都係冇做翻個訂製櫃啦。呢一邊咧佢買咗個成品衣櫃咁呢個嘅質素咧，麻麻地唔好話佢好好，但係你用就用得比一般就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嗰啲感覺。即係你唔中意呢一個款，你就換翻佢咯。但凡你覺得唔想去投資咁多嘅 ，OK 啦，直接用翻上方呢啲都係即係前個業主嘅呢啲私人物品啦，後期都會執走翻嘅。空間感其實呢間房係夠大翻啦嚟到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嚟講係大套廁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套廁位咁呢個套廁位咧就比較細少少呢啲方形鑽石位嘅企缸位其實係夠闊嘅大家又見到啦。我咁大隻喺度咧轉都係冇問題嘅，空間 OK 嘅。洗手盆就比我哋下次要細翻少少。嗱，
馬桶位嘅空間感都係夠嘅。雖然佢唔算好大啦，咁講真啦，你有多翻一個廁所啊，你去用翻咧，成間房咧會好用好多，隱私嗰方面好啲噶嘛，係咪？唔使同人哋爭住嚟呢度有個凹位，佢都係全部塞嘢。哇！呢啲私人物品真係多。咁冇做翻個櫃，後期嚟講咧，自己做翻個訂製櫃就 OK 啦。嚟到我哋主人房啦，哇！全部呢啲小朋友啲嘢，幾卡通啲公仔啊，呢啲玩具，哇！成紮喺度嚇。咁佢呢一邊咧就一個床啦，然之後咧係橙色嘅嚇，睇大家中唔中意啦。牆面咧同我哋客廳嗰度一樣咧，油咗呢啲深灰色嘅呢個牆面，做翻個背景牆啦嚇。咁佢呢度咧有個可移動嘅呢一個晾衫架嚇，咁就有啲多餘啦。如果真係後期整翻嚟嘅話咧，可能佢當時配翻嚟嘅話咧，都係諗住咧俾嗰啲酒店託管嗰啲人用嘅，收益唔好啦，所以依家咧就冇地方擺，咪擺喺度咯嚇。咁呢一邊咧就都好新啦，冇乜去點講佢嘅。冷氣機全部都有翻，燈咧都係唔錯嘅。咁呢一邊嘅景觀嚟講咧，係望主露台一樣噶啦，哇，都係可以望海景嚇，都係唔錯嚇。海景單位啦，咁講真句。你話佢有好靚冇噶啦，哇！呢個銀碼你真係要求唔到佢咁多啦嚇。OK，呢個單位我哋就睇晒啦嚇，101方嘅呢一個3房2廁，嚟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咁呢個單位咧真係簡單拎包入住啦。其實如果你真係要做到咧，真係完全要拎包入住嘅話，你可能都要添翻少少嘢嚇，可能咧1萬蚊左右啦，添翻呢啲自己嘅呢啲私人小家電啊呢啲啊就 OK 嘅啦嚇。所以呢個單位咧都係屬於我哋啱先講開嘅呢條腳嚟講咧，佢係最平嘅，因為佢60零萬有呢啲3房2廁嘅海景單位咧，其實好少嚇。所以咧我哋有時見到嗰啲咧都係70幾萬左右嘅嚇。所以講呢個單位都係低於市場價嘅。如果真係有中意我哋維港灣嘅呢一個3房海景單位嘅話咧，可以睇下呢條片啦。OK 嗱。今日呢條片咧維港灣就到呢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即時 call 我們仔啦。嗱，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